如果俾我做多一次決定，我都會選擇我而家呢條路去行。文憑試成績唔滿意，讀唔到理想嘅學位課程，究竟係向前行繼續升學，定係原地踏步重讀中路 ？Yoyo 就選擇咗向前行，寧願做一步向住自己興趣進發，修讀幼兒教育高級文憑。出咗嚟嘅成績咧，一般，但係唔係好好啦，又唔係好差咁樣。個成績又未必可以去到我可以揀到喺大學心儀嘅科目，所以咧喺未批之前咧，我就決定咗要去讀幼兒教育咯。其實係好多好好成績嘅人咧，佢哋已經有咗佢哋自己嘅目標啦，亦都會有自己嘅計劃啦，所以佢先至入去讀專科咯。新學制下嘅高級文憑課程講求職業導向，提供好多實習機會俾同學累積經驗同豐富閱歷。佢每一年咧都會有實習嘅機會啦，同埋可以俾我哋對外工作嘅。Yoyo 咧喺預備咧教案啦，同埋咧做各樣嘢嘅事前嘅準備功夫係表現得好好嘅喎。完成高級文憑課程之後 ，Yoyo 繼續升讀銜接學位課程，一年之後就畢業，比重讀嘅中學同學更加快取得學士學位。Top degree 咧，其實就係 for 一啲讀完 high dip 啦，又或者係讀完阿蘇啦嘅同學咧去報讀嘅。我哋有一半同學咧都選擇繼續讀書嘅，即刻。有啲就讀 top degree 啦，有啲就在職培訓啦。另外咧，其他嘅同學咧就因為啱啱出嚟做嘢啦，咁都想適應翻佢哋幼稚園先至繼續去進修，所以咧佢哋就會譬如做一年嘢啊、兩年嘢到咧，佢哋先至會再讀嗰個 part time 嘅 degree 嘅。經過四年嘅課程 ，Yoyo 就快成為一個幼稚園老師，而由於佢熱誠嘅工作態度。未畢業就已經有人請佢。我哋揀選 Yoyo 咧，其實好大原因，因為佢有一個幼兒教育基礎嘅訓練。咁亦都喺幾次嘅義工場合當中咧，佢係義務幫我哋小朋友教一啲環保嘅課程。咁我覺得佢嘅態度或者佢嘅能力咧，好適合我哋機構發展。喺機構聘請新員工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考慮到咧呢個員工有冇個持續進修嘅計劃。重读并唔保证一定能够入读大学，新学制下其他嘅升学途径可能比重读更快达到理想。当我 repeat 嘅时候，又未必有很好嘅成绩。咁升到大学嘅时候，我又未必可以拣到心仪嘅科目，反而用翻我嘅途径，佢可能仲会重大机会上大学去拣到佢中意嘅科咯。新学制能够照顾不同学生嘅需要，重读只系其中一个选择，其他嘅出路包括高级文凭。副学士课程亦都可以因应个人需要而选择。不过如果佢系唔系咁有信心嘅话咧，我觉得宁愿早啲去认清自己嘅目标啦，同埋认清自己嘅意向，去选择一个自己中意而且系将来发展嘅科目嘅话咧，可以行少好多冤枉路啦，同埋令到自己更有成就咯。新学制多元出路又阔又广。只要揀啱自己的路向，最后都一定能够成功实现自己的梦想。我从来都没有后悔我这个选择，亦都很多谢我爹哋妈咪啦，他们很支持我去选择我的前路，同埋以我的兴趣行先咯。我爸爸就说，其实条条大路都通罗马嘅，咁如果你是决定了你是喜欢的，咁你就继续向前行啦。咁呢个你先至会是你的成就咯。